今日呢就係 Good Friday 啦，所以呢同大家分享一個復活節十字包。咁材料呢就有高筋麵粉、低筋麵粉、肉桂粉、酵母、黃糖、鹽蛋、無鹽牛油、牛奶同埋乾果嘅。咁我哋首先呢就將高筋麵粉同埋低筋麵粉混合咗先，跟住呢就可以加入酵母、黃糖同埋肉桂粉啦。咁撈勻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加入埋鹽啦。放完乾嘅材料呢，我哋而家就放濕嘅材料啦。咁我哋呢就可以加入蛋液同埋牛奶。記住牛奶唔好一次過落晒啊，分幾次慢慢，有需要先至再落。每次加嘅份量唔需要多嘅，慢慢咁樣加。以上嘅材料都猜勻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加入無鹽牛油啦。當個麵團搓到光滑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壓平佢，然後加入乾果啦。咁我哋可以利用摺疊嘅方法，將啲乾果同埋個麵團混合嘅。咁乾果同麵團都混合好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滾完進行第一次發酵㗎喇。麵團發酵完畢呢，就將佢放落工作台嗰度先，然後輕輕拍打一下個麵團排氣，跟住呢就可以進行分割啦。分割完之後，我哋將個小麵團再一次滾完，然後靜止15分鐘作為鬆弛。咁我哋依家呢就可以作最後嘅造型啦。同樣地輕輕拍打一下個麵團，然後將佢滾完。滾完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放喺個烤盤嗰度噶啦。喺呢度俾個小貼士大家先，個小麵團滾完咗之後呢，嗰啲乾果盡量呢就唔好露出個麵團啦。如果咪焗完之後呢，啲乾果呢就會好乾噶啦。做完之後呢，就可以進行第二次發酵啦。咁同時間呢，我哋都可以利用呢個時間呢，製作即係麵包面嘅麵糊啦。
咁個做法好簡單嘅啫，只要將低筋麵粉同埋糖霜過篩，跟住加入埋水撈勻佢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咁我哋可以將個麵糊放入去個擠袋度，方便我哋陣間擠上去麵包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喺個擠袋上邊剪一個角仔，然後呢，就可以喺已經意發好嘅麵團上邊呢，擠上個十字噶啦。放入已經預熱咗180度嘅焗爐入邊焗15分鐘。出爐之後，我哋可以趁熱喺麵包上面掃上一層薄薄嘅果醬，咁呢個復活節十字包呢，就完成㗎啦。如果大家都鍾意我分享嘅話呢，咁就記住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喺度祝大家復活節快樂，下次再見。